我送你翻去先。我唔翻去住，我帶你去見一個人，一個人，一個咩人啊？一個好重要嘅人。你跟我嚟啊！究竟帶我見咩人啊？你唔好問啦，總之跟我嚟啦。我哋俾人跟蹤，呢度等我。我司空空輕功天下第一，睇下你點追得到我。喬大哥，你唔係已經死咗咩？你要坐休息下。喬大叔啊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冇事，只要俾啲時間我休息，我啲功力遲啲會恢復。件事究竟係點嘅？當秋老爺要喬大叔自殺嘅時候，相公一直都懷疑喬大叔唔會係內奸，我都覺得係，但係我只不過個女流之輩，咩都做唔到，咁咪諗住去揾喬大叔條屍，好好安葬佢啦。但係去到崖邊嘅時候，原來喬大叔未死㗎。所以你就帶嚟呢度療傷。本來我想同相公講㗎，但我知道相公已經為咗呢件事好煩，而且仲係相公帶人去追殺喬大叔嘅。佢知道之後一定會更加難做㗎，所以我咪冇同任何人講過咯。你唔知我喺度？當今天下可以揾到你嘅就只有我。你揾到我，係咪想俾機會我殺？但我知道你唔會殺我。我只係奇怪，點解你夠膽一個嚟揾我？我一向做事都好有把握。想唔想見你最中意嘅人？我莫愁少條頭髮，我一定唔放過你。你越緊張佢，我就越要佢受多啲苦。你想點樣？想見佢啊？跟我嚟啊！包雲，莫愁，我帶你嚟係見莫愁。你應該知道，你冇可能救到佢。白雲，你應該好清楚點解我要你嚟見莫愁。你要我帶你去見秦百川。其實你一早就應該知道，我係利用你嚟揾秦百川。你一早肯定我會咁做，結果你冇令我失望。我只係計算錯誤。哦，我估唔到雪嶺嘅吊橋都唔可以保護我家人。每一樣嘢都係有佢嘅弱點。你將你家人嘅性命安危放喺一條橋上邊，就注定你失敗。你要帶走莫愁，就要揾秦百川嚟交換。你要我出賣樓主，你冇得選擇。包雲，
楚江南會為咗我而放過莫愁咩？放咗佢，你叫佢放開把口先。莫愁，莫愁，莫愁。莫愁，秦百川喺邊？我帶你去揾佢。好，就算我死，你都唔會講出嚟。莫愁，你要記住，天下間冇咩大不了嘅事。就算我帶佢揾你阿爹，佢都未必對付到佢。係咩？仲帶我去揾佢？咁莫愁點？新老闆會好好地咁照顧佢。其實我都唔捨得佢死。莫愁，你要等我翻嚟，你要相信我。你放心，佢唔會有事嘅。保佢平安，我哋可以行。殺咗我唔會殺你。你死咗，白雲會恨我一世。你如果想死嘅，你可以自殺啦。唉，你兩個都算都係習武之人啦，應該有高手嘅風範至係啊！咁打法，哎呀，收家啲喎嚇！陸隱風，你真係陸隱風啊！唉，我自己真係情願唔係陸隱風啊，走嚟走去多咁多嘢做都有嘅。係啦，你啊叫做白雲係嘛？聽講江湖上近10年嚟最冷酷、最出色嘅殺手就係你喎。可惜啊，今日一見，實在使人好失望噃。休息下，等我嚟。喂，楚江南，我話你知啊，我有17個老婆喺屋企等我高床暖枕啊，就係因為你，我要奔波勞碌。今日呢，我真係要撕開你兩邊。如果唔係，我點對得個老婆住啊？嚇！陸隱風，如果我垂死一擊，你認為你可以全身而退咩？乜你以為冇咗牙冇咗爪嘅老虎仲係老虎嚟咩？係病貓啫！陸隱風，我已經將七星樓所有金銀財富全部收埋晒，冇咗我，七星樓就會元氣大傷。你有咁多個老婆，你唔想攞啲金銀財富翻去俾你啲老婆咩？如果我問你，你會講我聽咩？咁如果你唔問，我又點會講？咁啊係陸大哥，唔好俾佢用援兵之計啊！係喎，唔好俾佢用援兵之計啊！喂，你仲走咗，仲追？楚江南，你已經走投無路，你投降吧啦！端木俊，我同七星樓已經冇晒關係，點解你仲要追殺我？我要證明你同萬克奇勾結，想造反。你有咩證據？我根本唔需要證據，只要你死咗，我話你同佢勾結，你就係。估唔到少奇主想借楚江南嚟陷害我。萬克奇，你竟然同楚江南勾結，
你一早咪斷定咗我係內奸嘅，你估啱咗啦。果然虎父無犬子，一樣咁心狠手辣。端木俊，我一直以為你只係志大才疏、好大喜功，估唔到你咁陰險，唔單止控制咗八旗，仲想陷害我。你知又點？你以為你仲有機會翻身咩？有一樣嘢你忘記咗，如果講奸險嘅，你仲未有資格同我鬥。三放。你唔使咁開心，我未輸晒。我而家等你見識下森羅萬象變第二極，米極嘅厲害。馬克奇，你點會識森羅萬象變嘅？森羅萬象變唔係好難學啫，我睇你練幾次我已經識。荒謬！森羅萬象變萬變無方，你估係街頭雜耍，睇下就識噶啦咩？第五極破極。端木奇係當世梟雄，行事上人難以揣測。我怕佢未必為端木俊而束手待斃。我喺度帶你睇對付端木奇嘅真正武器。呢個人俾人刺穿皮頭骨，竟然仲可以有咁嘅功力。如果俾佢回復自由嘅話，一定更加可怕。諸天殺神，雙魔不滅，佢當然可怕啦。雙魔不滅，咁佢係魔教之主曹力天，定係白骨山人魔幽神劍？係幽神劍，端木奇嘅師兄。端木奇嘅師兄，似乎江湖上未有所聞。因為佢唔想俾人知道，幽神劍當然想一統武林，佢怕人洞悉先機，所以派咗當時寂寂無名嘅端木奇去組織九色旗。但係端木奇野心極大，佢偷咗佢嘅師兄森羅萬象變嘅武功秘笈，仲設陷阱想炸死佢。你咁講即係話幽神劍死唔去，而且仲俾你救翻。冇錯，但我當時救翻佢嘅時候，佢內傷已經極重，唔單止容顏盡毀，佢傷意已濃，仲瘋癲成狂。當時我啱啱跟住端木奇，我見佢心狠手辣，我都為之心寒，所以我收埋幽神劍，以作防身之用。咁你個森羅萬象變都係從佢身上學到？
秦百川都識得揾人去試端木耆嘅武功，唔通我唔識用咁嘅方法去偷學佢嘅武功？你收埋咗佢咁耐，點解而家先利用？當年爆炸，邱神傑五臟俱裂，百物盡廢，我嘥10幾年嘅時間先揾到靈丹妙藥，佢呢半個月先至完全好翻晒，亦都成為咗我殺端木耆嘅真正武器。不過佢已經癲咗，我怕佢唔會聽我哋嘅説話去殺端木耆。佢雖然癲咗啫，但佢仲記得害佢嘅人係端木耆，佢仲以為依家鎖住佢嘅人係端木耆，所以一見到佢，佢一定會殺咗佢。萬兄果然深謀遠慮，睇嚟呢場仗我哋經已贏咗80%。我本來想控制埋八旗，先對付呢個死老鬼，但佢已經喐手，我亦不妨同佢一鬥。咁你諗住幾時喐手？到時我會通知你。端木耆，你估唔到你嘅仔嘅手下竟然有我人喺度咧！而家唯一忠心你嘅人都死咗，你已經係死路一條。你中意作反啦？你講得冇錯啊！人係有野心嘅。你坐呢位坐得太耐啦，你年紀已經老啦，你好應該讓俾新嘅一代，而且一定係我，只有我先可以將九色旗繼續強盛。你偏偏唔肯讓俾我，既然江山唔可以隨手可得，我只有槍。你既然講到俊兒咁冇用，點解你唔等到俊兒接受九色旗以後再出手？咁啊就更加輕易。我知你唔會俾機會我得手嘅。喺端木俊未做旗主之前，你一定會殺我。我可以等，但我唔可以束手待斃。好，你既然諗得咁通透，的確係一個好對手，仲係一個你唔可以贏嘅對手。爹。